有人話受苦啊，整個蘋果批，好淒涼咁樣。反正我好慘嘅，有人睇下先啦。我都好想知道究竟有幾多。不如如果咁啦，你唔知道自己食唔食咧，係咪有叉？你攞叉食啊！你唔食，我可以幫你食埋佢，唔使浪費。我唔會浪費我自己國家嘅食物嘅。邊知道啊？自己嚟啊！個手咁你搣啦 dirty 搣啦，搣唔到。呢啲咧全部都會入晒鏡，揸住唔打陣，對住自己個樣咧。兩個人食。好搞笑啊！你個樣。你好似黑妹啊！好似黑妹過到嚟咧，見到我笑嗰陣時嗰個樣。嗱，揸住個叉，嗱，咁你就變咗一個有叉用嘅人。點食啊？攞口咯。你睇嗰個用叉食啊！你睇個衰樣，你睇個衰樣，幾慘咁。嗱，佢就係嘔㗎啦，就係嘔㗎啦，嘔㗎啦，嘔啦，黑妹嘔啊，黑妹。佢咪叫黑皮？佢有黑皮，佢係幾凄涼啊！好慘啊！好食算啦，應該還可以。你俾我啦，冇咁受苦啦，做人真係陰公。